哦，黎先生新車落地，華為 M8，哇幾型！即刻試坐。哇，橙色啊！哇，黎生新車有咩感想？好開標。哦，牌都未上。華為 M8啊！哇，呢啲先係。哇！我前排副駕已經係好似啲按摩椅咁樣，托住隻腳。唔係啊，佢係咁滑下。係全部係按摩椅啊！你開天窗哇，爽啊！哇，好似理想嗰部。理想？呢部似理想啊！哇，唔似咩？尋日先睇下理想。又係咁嘅色嘅喎。自駕得唔得？嚇？智能駕駛啊，未得住，因為只係新車熟咗先俾你自駕。係啊，佢話七日之後或者走700公里先可以開啟自駕。泊車可唔可以自己泊？都一樣嘅，到時先會開通。都未得。可唔可以自己掉頭嘅？未原地掉頭可唔可以？原地掉頭得咩？哦，唔得唔得，嗰個唔得，嗰個比亞迪先得。嗰個百幾萬咯，比亞迪。唔知叫咩名咗。哦，幾啊爽！我睇過，我錯過，真係原來。老細話呢個無線充啊，華為。你放喺度得㗎啦。我部機冇啊嘛，我部手機唔支援。都得㗎，我呢啲放喺嗰度佢就會識充。你新機啊嘛，我唔係。呢樣。哦，因為新車要熟習咗行一段時間公里數先可以啟動嗰個智能駕駛。要考試啊，仲要考試，佢考啱咗啦。即係開多700公里喎，700或者7日700啊，或者7日時間，或者7日時間，哇好耐啊嘛，好耐。即係7日之後先可以自駕。而家呢邊係咩？有排等一陣先。立體聲，開咗啲。小葉，放譚詠麟的歌曲。收到。標準。聽到啦。哇，好震撼，音響。帶咗電識得自動用油嘅時候識得自充咯。3個屏啊，咁啊好好多啊！琴日我用到後尾上高速用呢個。哦，360呢啲一定有㗎啦，唔使問啦。帶得冇啊，爽啊！呢個。試下先新。OK，開始。哦，試下啦，新車。華為 M8 黎山新車。驚啊！有啲驚，要一嘢衝咗出嚟。係，呼油就去。好輕啊！呼入嚟通車咯。你呢度要打 B 檔，而家 B 檔。未落檔。掛檔。開咗嚟。往下推，嗰度 B 係啦，啱。係。你喐㗎喎。啊。唔會一踩又飛出去嗰啲人。睇呢個啫喎。係啊，去咯。各位，夠唔夠？得你就睇住呢啲距離咯。嗱，你冇呢個你得唔得？你自己睇呢度有冇？未到紅。佢紅色就停啦。好似可以啊。信佢喎，幾威勁㗎喎！邊度打32 cm 即係已經好近啦。冇呢個一定噴。哇！真係喎，有個投影喺度。係啊，投影我呢個駕駛位先係11 km。就唔會俾人罰錢咯。你睇住嗰啲路段，佢會咩路段佢都會顯示係速度用幾多。好型喎！幾多唔超速？咁型啊！11。你係咪覺得佢 SUV 同小車冇咩區別啊？好輕鬆嘅車，好輕盈啊！哇，好驚！太快咗。黎生都唔心痛，你心痛你。係啊，我唔心痛啊！唔該晒，唔該晒。副駕座椅展開或折疊時暫不支持調節。嗰個速度投影嗰度嘅，肉眼先睇到，影都影唔到。0嘅，而家寫住0嘅。見到，但呢個變咗藍色嘅。呢度呢個位。又藍又綠，係啦。啱唔啱？拍到啊！嗱，2、3、4呢個投影嘅，我呢個位先睇到嘅。加油，華為！
加油 China! It's not until you fall that you fly. When your dreams come alive, you're unstoppable. Take a shot, chase the sun, find the beautiful. We will glow.